我自己平時點樣慳水咧？相比起我以前咧，真係慳咗好多噶啦。咁啊，實不相瞞啦，我屋企咧，我裝修到我屋企間房嘅廁所咧，好鬼死靚噶。咁點解咧？就因為咧，我以前咧成日練完水之後翻到屋企咧，就覺得哇一定要放鬆啊，要浸到好熱嘅水。跟住一浸落去咧，就覺得哇太熱咯。咁我放走咗一半缸水之後咧，就加翻啲凍水咧，啱啱好啦。啱啱好之後咧，就過多3分鐘咧，又開始凍咯。咁唔浸啦。咁啊放咗缸水，跟住沖花灑。原來係好嘥水嘅喎，咁所以我改咗呢個壞習慣之後咧，我覺得自己咧就慳咗好多水嘅。其實我以前咧都係好輕視咗水呢個嘅問題嘅，咁啊尤其是我以前係一個游水運動員啦，咁啊成日都游源源不絕嘅泳池水，一日甚至乎沖3次涼。咁啊，但係當我慢慢接觸到即係世界各地原來有水呢個問題嘅時候，我就發覺其實喺香港打開水龍頭就有水，咁隨手可得嘅水，其實喺世界上好多地方咧，水係比鑽石更加珍貴。咁亦都香港係好幸運嘅一樣嘢就係，其實我哋嘅水費係非常之平嘅。咁但係我哋千祈都唔可以因為啲水平就去嘥水。所以我好希望可以將到呢啲咁樣嘅正面嘅信息話到俾大家知。咁你哋呢？不如你哋又分享下你哋點樣慳水啊？